各位評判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今日我要講嘅故事叫做《井底的小青蛙》。喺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，有一個好深好深嘅舊水井，井底住咗一隻小青蛙，佢嘅名叫青青。青青每日都過得好開心，佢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小動物。每日早上，佢都會喺水入邊游嚟游去，攰咗就瞓喺青苔上面瞓覺。每次佢抬起頭望住井後嘅天空，都會拍拍肚皮咁話：哇！呢個世界好靚啊！天空嘅大細啱啱好，呢度就係我嘅大城堡，我就係呢度嘅小國王。有一日，一隻海龜路過呢個井，海龜好好奇，就伸長條頸睇睇井底。青青見到有一個大影遮住太陽，佢跳到石頭上邊，大叫：上邊嘅動物，你係邊個啊？快啲落嚟我嘅城堡玩啦！呢度有水，有泥巴，可以跳啊跳，好好玩噶。大海龜聽到，慢慢咁搖頭：小青蛙，你知唔知道大海啊？大海好大好大，一眼望唔到邊。以前落咗好多好多日雨，海水冇變多。後來好多好多日唔落雨，海水都冇變少。住響大海入邊，先係真正嘅自由啊！青青聽到，搖搖頭，覺得海龜呃佢。佢揮揮手，哈哈大笑：冇可能，冇可能！世界上點會有比我城堡更大嘅地方？你呢隻大海龜一定喺度胡說八道！走啊，走啊，唔好嘈住我瞓覺啊！海龜見到青青唔相信，只好就慢慢咁爬走咗。海龜走咗之後，井底變得好安靜，但係青青瞓唔着啊！佢瞓響青苔上邊，望住頭頂嗰個小小嘅天空，唔知點解，佢突然覺得嗰個天空好似真係有啲細。青青找找腦袋，唔通外邊嘅世界真係好大？唔通真係有太陽？親愛嘅小朋友，小青蛙雖然依家喺井底，但係佢決定從今以後每一日都要練習跳高。佢希望有一日可以用自己嘅腳跳出呢個井，親眼去望一望美麗嘅大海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唔可以淨係望住眼前細小嘅地方，要勇敢地走出去，先可以見到更美麗嘅世界。多謝大家。